咁我風升你佢睇至少係如果佢死咗我都會佢一百蚊對手。好啦，真係我好中意佢。因為佢好燒，我哋個祖公好燒。一發皮就係要抽廚房嗰啲啊，因為我哋嘅中央大廚房啊，呢邊水吧，呢邊廚房日日都講笑啊，好多人成10個人喺度㗎啦，已經好搞笑啊！我有得話㗎，總之一唔開心，一做嗰日唔開心就話要炒廚房啲人，佢啲靚仔全部都後生嘅，30零歲、31、2歲，個個都31、2歲、28、9歲嘅。我哋唔係當。